大家好啊！上一集呢就分享咗參加食玩假期嘅一個廣州從化2天團嘅第一日行程，就去咗環境非常之優美嘅蓮華村啊！咁就喺村入邊嘅一間非常古色古香嘅酒家食午飯啊！咁呢一個村呢，有一個好大嘅竹林啊，環境好清幽啦，咁風景係非常之靚。住宿呢，就喺惠州龍門嘅一間溫泉酒店，咁酒店周圍都係園林景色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噶。早餐呢，就7點半開始啊，咁我哋未夠7點半呢，就已經嚟到餐廳嘅門口啦。因為未夠鐘啊，所以都未入得住。咁早餐時間見到係7點半至10點啊，咁因為我哋想早啲食完呢，就周圍行下嘅。入得去啦，原來呢，我哋頭先見到出邊嗰個位置呢係唔開住噶。趁而家呢冇乜人啊，咁啊快啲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咁前面呢，有啲嘅油炸鬼啊，同埋麵包類啊。咁前面呢一度呢係啲粉麵區啊，咁啊又有一啲嘅配菜嘅，有番茄蛋啦。咁呢一個唔記得咗係乜嘢啊？咁有魚蛋，呢個炒米粉啊，跟住有娃娃菜，呢個係蒸水蛋啊。腸仔，呢個煙肉啦，跟住呢個係海帶啊，豆腐，跟住係炒飯，呢個西蘭花啦，粟米同埋芥菜啊，呢個係南瓜啦。跟住有豬紅韭菜、脆肉瓜炒肉片，咁呢個係大豆芽，呢啲係苦瓜，呢個啲筍啊，跟住呢個係豆乾芹菜、番薯啊、花生啊。跟住蒸包啦，咁呢一邊呢就有啲糕點啦，同埋一啲嘅點心，但係個樣就麻麻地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嘅蒸包嘅，唔同款式嘅蒸包啦。咁呢度都有啲餃子啊，咁各樣嘅款式都有啦。咁呢一邊有葡撻啦，同埋呢一款叫做一口酥啊，鹹蛋啊，跟住呢啲係送粥嘅配菜啊，菜脯啦、雪菜肉絲，仲有腐乳啊。咁隔籬就係唔同嘅粥類啦。咁啊，啲南瓜粥，跟住呢個麥片粥。白粥啦，呢一個係皮蛋瘦肉粥啦，同埋豬雜粥。咁餐廳入邊嘅環境就係咁樣啦，咁都幾大間同埋闊落噶。咁呢一邊有個台啊，咁夜晚應該有人表演嘅。呢一邊係飲品區啦，有橙汁、汽水啊、牛奶、紅茶啦，同埋脆脆啊，各類嘅飲品啦、咖啡。咁以早餐嚟講呢，呢間餐廳嘅熱食嘅款式都算幾多下嘅，同埋啲味道呢都唔錯嘅。咁望到呢係餐廳嘅外面啊，係
係行去溫泉嘅位置。咁原來咧喺門口嘅另一邊咧，頭先係冇行到嘅。咁而家咧就過嚟望一望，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都係一啲嘅各式各樣嘅麵包類啊，同埋一啲嘅蛋糕啊、蛋撻啊之類啦。咁大家可以跟住鏡頭望一望啊。咁其實咧喺酒店嘅早餐咧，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咁只係款式上嗰個多少嘅分別啦，同埋味道啦。咁再過啲呢一邊咧，就有啲嘅方包啦、牛油同埋果醬啊。咁隔離咧，再有多款嘅水果類啊，火龍果啊、橙啦、西瓜、哈密瓜。呢個係番石榴啊，係啦，跟住咧仲有啲嘅菠蘿，仲有冷盤同沙律啊，三色椒啦、番茄啦、青瓜啦，咁呢有橋頭、車厘子，有紫椰菜啦，同埋其他多款嘅沙律菜啦、雜果啦，再有火腿片啦，跟住係有壽司，同埋咧各款嘅醬汁。千島醬啊、沙律醬啊，咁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嘅早餐呢就真係唔錯嘅。大約8點過後呢，開始陸陸續續都多人啊。咁呢，食飽早餐啊，咁就準備離開餐廳啦。咁行到門口就見到出邊個位置，咁就可能都開始人多啦，咁就開咗嘅。咁咧我就覺得個環境都真係幾舒服啊。頭先未開啊。雖然已經食飽啦，但係都想喺度坐多一陣啊。我哋喺餐廳咧行返出嚟大堂啊。咁上一集都有講啦，呢間酒店咧樓底夠高啊，咁係以禪風嘅風格作為建築嘅特色啦，咁係非常之和諧同埋舒適啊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上返樓先啊，咁就換返對拖鞋咧，就準備落去溫泉區啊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冇打算係浸溫泉嘅，不過就都想落一落去睇下啲環境啦。由露台望出去咧，今朝個天色都有啲陰暗啊，咁同埋覺得有啲寒啊，陰暗咗啲。如果冇帶泳衣泳褲又想浸溫泉嘅話咧，呢度都可以有得買㗎。要去溫泉區咧，就要經過呢一條嘅長廊啊。咁咧就見到好多嘅 locker 啦，咁可以畀大家去擺低自己嘅貴重物品嘅。呢一度咧有啲消毒咗嘅浴巾啊，咁就可以畀大家用嘅。咁我咧就對溫泉咧就冇乜研究啊，咁都極少參加住宿溫泉酒店嘅旅行團啊。但係我就知道咧，溫泉酒店咧一定係比較偏遠一啲啦，咁就自成一角，環境咧都比較舒服啦，同埋係大間一啲嘅。咁前面轉個彎咧，好快就會出到去露天嘅溫泉區啊！行到出嚟露天呢個位咧，好寒啊！咁咧轉個彎咧，
行幾級樓梯呢，前面就有個水池仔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因為都唔係浸溫泉啦，所以行嘅時候都要特別小心啦。如果唔係，就會濕腳啦。咁我哋一路上到每一層呢，都係有啲溫泉池嘅。你睇下呢個呢度係咯，上去睇下嗰個五季養生。感覺呢係越行越凍啊，真係好寒啊！男女有女啊嚇，出邊門口睇咁就見到入邊呢有人喺度浸緊啊，都唔方便行入去影啦。沿途呢都係樓梯級啊，咁我哋就要跟住呢啲樓梯呢一路上啊。涼啊！呢度有個遊樂場喎。前面呢個池呢叫做建築角啊。建築角。浸腳池啊。咁上到嚟呢一度呢，暫時都未有人啊。我哋呢而家係揾緊嗰個心形嘅無邊際溫泉池啊，咁就問咗啲工作人員啦，咁佢哋就教我哋向呢個方向行。揾到啦，咁就係前面呢個心月谷啊。係咪要行上去啊？浸晒樓梯嘅，要繼續行樓梯啊！嗰度有隻馬騮揞住隻眼㗎。啊！哇！哦，上到去最高喎，可能。要上好多層樓梯啊！終於上到嚟頂啦，見到呢個心形池啦，但係見到有人浸緊，所以都快快脆脆影完就走啦。咁我哋就離開呢一度啦，因為酒店出邊呢都仲有啲地方要行。係啊。咁酒店嘅隔離呢，就有一條彩虹嘅樓梯啊，我哋而家呢就去揾緊啊。仲有雲海天梯啦，同埋天空之鏡呢啲打卡點嘅，但一陣間我哋可能都唔夠時間去揾啊。咁酒店呢係俾竹林包圍住㗎，所以呢一路行呢都係見到全部都係綠色嘅植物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彩虹樓梯就係喺前面啊。咁已經好多人喺度打緊卡啦。條樓梯好斜啊，咁我哋一路行到彩虹嘅盡頭啊。咁見到前面呢，仲有好長好長嘅樓梯啊，但我哋太攰，已經行唔到啦，要返轉頭啦。咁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要返房執嘢集合啊。咁啊，而家一路回程返酒店。我有個足球場，咁呢度有3個燒烤爐。咁中午呢，我哋就嚟到增城啊，咁就喺呢間蜜仙餐廳度食午飯。咁入到餐廳，環境都唔錯啊。
咁一坐低呢，冇耐呢就上菜啦。先嚟個湯啦，咁啊有雞、豆腐啦，同埋南瓜。呢個蒸排骨，呢個茄子啦，跟住勝瓜豆角，再嚟呢個苦瓜、酸菜肉片啊，跟住係炒青菜，最後係蒸魚。食飽飯啊，咁啊去埋個廁所呢，咁啊周圍影下啦，咁啊見到呢度係廚房嚟㗎，咁啊仲有啲餸推緊出嚟，咁啊仲有啲團喺度食緊飯啊。今餐呢，呢個圍餐呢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唔錯啦。咁我呢，就其實都係鍾意食圍餐多㗎，因為呢大部分嘅味道呢同埋款式呢都係非常之啱口味嘅。咁而家呢，就行返出門口啦，咁就見到有啲海報啦。咁呢間餐廳呢，都係以招待旅行團為主㗎。咁喺餐廳嘅隔離呢，就有一間賣農產品嘅商店啊。入到去呢，見到全部都係一啲嘅藥材啦、煲湯嘅材料啊，同埋一啲嘅涼果啊。價錢呢都比香港平好多啊！如果有煲開湯嘅朋友呢，都一定對大部分嘅藥材都好熟悉啊！唔知大家會唔會都煲下啲健脾去濕啊、滋陰潤肺嘅湯水呢？如果有呢，嚟到呢度都一定忍唔到手啊！因為呢都真係好抵啊！睇下先，百合幾錢？我就買咗啲慈實啦、雲寧同埋北芪。佢寫1斤啦。呢啲欖角都真係好靚啊！咁我都買咗1斤啊，再買咗一啲嘅玉竹啊。其他團友呢，好多都喺度買緊嘢啊。呢度嘅品種啊，非常之多啊。呢個山楂乾喎，你睇下啱唔啱？山楂乾啊！乾一斤幾多？30啊，係咪喺度？啲菜乾啊，呢度啲菜。呢度30。呢個陳皮85蚊斤喎，呢個。30攞走㗎啦，攞包就攞半斤走。仲有買咗雪梨乾啊，30蚊1斤，平到笑啊！桂枝喎，呢個點買？363。哎呀，3、6、嗰包係幾多？邊包啊？即係冇半斤咯，冇1斤啦嗰度。3蚊。係啊。呢個有冇得試啊？嗰個？喺食飯嘅餐廳呢，坐咗3個字車就嚟到呢一條正果老街啊！咁導遊呢，就畀咗1個鐘頭我哋喺呢一度逗留啊！係1.9，我哋2.9喺返牌坊集合，好唔好？就呢個牌坊嚇。正果老街呢，就位於廣州市東部嘅增城區嘅東北部嘅正果鎮裏面啊。街道嘅兩旁呢，都有一啲好有特色嘅建築物啊。經過翻新之後呢，就變成咗一個有小食啦、乾貨擺賣嘅一個市集。導遊呢就推介呢度嘅雲吞麵好好食㗎，但係我哋呢食飽飯冇幾耐啊，所以都冇去試啊。咁就仲有好多賣特產嘅店鋪啦，咁啊周圍都好多人啊。
前面呢一條街係賣農副產品啊，咁我哋入去行下。呢一檔賣糯米糍啊，除咗一啲嘅小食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嘅涼果啊，同埋好多唔同種類嘅糧油雜貨啊。今日呢，我哋喺食飯間餐廳隔離間鋪頭買嘢嘅時候呢，導遊都同我哋講，叫我哋唔使咁心急啊，就話嚟到老果正街呢，都會有好多嘢買㗎。但係我見到呢度行街嘅人就多啊，買嘢嘅人就似乎唔係咁多啦，因為鋪頭比較多啊，同埋比較散啊。如果真係想買嘢呢，我覺得反而頭先食飯間餐廳隔離間鋪頭集中一啲呢，係更容易買到嘢啊。30蚊一斤雞血藤啊，我哋買咗1斤啊。頭先嗰一邊呢，就係農副產品區啊，咁而家行到嚟呢一邊呢，就係特色小食區啊。如果大家都鍾意食街頭小食嘅話呢，呢度都有好多選擇，有啲仲有得試食㗎。啱啱有小火車經過啊！最後呢，我哋都買咗一啲唔同味道嘅糯米糍啊！擺一個廳個台就得㗎啦。得，唔好擺雪櫃。唔好放雪櫃得㗎啦。嚟到呢度呢，2日嘅行程就完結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